兩房改一房，你係見得多啦。一房改兩房，你有冇見過呢？大家好，我係康華通年。經我哋康華成交呢，我哋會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你嘅。咁亦都可以打銀幕上邊嘅電話揾我，都可以親身上去荃灣林中心618號室揾我哋嘅。咁我今日通年嚟到地鐵3號線嘅橫江站啊，今日依然拍攝嘅項目呢係星河盛景 M5 公寓啊。咁其實好多後台觀眾喺後台問我呢，其實門口星河盛景 M5 公寓門口有一個 Coco City 商場就未開嘅。咁大運天地Coco Park、Sense Club 都行到厭啦，咁附近仲有啲咩行？有啲咩配套呢？橫江有冇呢？搭多個地鐵站，咁我而家呢就喺橫江幫觀眾拍攝下周圍有啲咩商場，有啲咩配套。嗱，跟住我鏡頭行。嗱，呢度係橫江站嘅 C 出口啊。咁我哋首先睇下 C 出口有啲乜嘢啦。其實 C 出口呢都係眼鏡城嚟㗎嚇，冇啲民生配套嘅，最多裡面係有啲嘢食嘅啫。咁呢度啲眼鏡呢，唔知同東門咁樣比呢，邊邊平啲呢？嗱，如果有觀眾知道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啊。咁橫江咧就離永湖地鐵站咧係搭多個站嘅啫嚇。咁其實呢度配套咧偏向就民生少少啦，即唔係啲連鎖大型餐飲會喺翻呢一度嘅。民生少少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十字路口啦。咁前邊咧我手指嗰邊咧有一個天虹咧嚇，天虹商場老牌嘅天虹商場啊。M 記係啦，見唔見到 M 記喺嗰邊？咁呢邊都有一個信義嘅屋苑啦，咁啊樓下配咗個天虹。咁我手指嘅正前方咧有一個橫江人民醫院，咁就唔係3甲醫院嚟嘅，係啦。咁頭暈身慶都可以喺呢度睇嘅，咁對面呢度就係榮德集團嘅寫字樓啦。咁樓下有一個 Walmart 嘅，係啦。前邊 M 記都會有啊，都會有。不如我哋行近少少啊。正對面行過嚟咧，就見到咧呢度有一個商場㗎嚇，咁有2樓、3樓啊，咁有零食冚網啦，咁有埋戲院嘅，衣食住行都好方便嘅。給阿嫲的情書有冇睇過？咁呢邊係華為啦。咁其實對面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對面有一間天虹同埋橫江人民醫院。正前方就見到榮德嘅寫字樓入口啦。咁隔離咧就有一間 Walmart 嘅。咁規模都唔細，咁如果你唔想行去唔想去大運嗰邊嘅 Coco Park 啊、Sense Club 啊，行到厭咧，咁其實可以喺永湖搭一個地鐵站過嚟橫江嘅。咁呢邊民生鋪啊、中小型超市啊，全部都有，都比較貼地㗎嚇。咁Walmart 啦、麥當勞啦，咁前邊有見到嘅城中村啦，咁都係不夜城嚟㗎啦呢邊，係啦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由過去 A 出口嗰邊啦，睇下嗰邊有啲乜嘢啦。咁A 出口即係前邊嗰個信義金魚山個招牌嗰度，橫江大廈，睇下嗰邊有啲咩行啊。正前方就係橫江站 A 出口，咁我哋又睇下有啲乜嘢啦。已經有一個橫江人民公園啊，入面係4萬平方米㗎嚇，咁係免費開放俾公眾嘅。咁裏面有湖嘅，咁面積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係一個公園仔啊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橫江大廈樓下有一個空商場，咁隔離咧仲有一個 Coco 嘅商場啊。咁呢度嘅商場咧就偏民生嘅貼地嘅，咁冇啲連鎖餐飲啊，偏向啲中小型嘅餐飲，串燒啊、湘菜啊、江西菜咧呢度都有。咁同埋呢度有啲地鋪咧都係營業到好鬼夜嘅，咁差唔多1、2點咧你過嚟宵夜都得嘅，係啦。咁正前方咧有一個廣場啦。咁夜晚都會有啲外擺㗎嚇，外擺係啦。咁成個橫江咧，呢度都比較旺啲㗎嚇。哇！今日真係好熱啊！嗱，前方咧就見到有一個水杏咖啡啦，咁見到啦，喜茶啦、奈雪啦、披薩啦、小米啦，全部啲民生鋪咧、商場嗰啲鋪頭咧，全部都有啊。嗱，前邊仲旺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行厭咗大運嗰邊嘅 Sense Club 咧，咁可以嚟呢一邊係比較咁貼地嘅嗰啲咁嘅商業啦。咁夜晚都開到2、3點㗎嚇。咁翻去樓盤先啦，不如。咁我而家翻到嚟星河盛景 M5 呢個公寓啦，咁我簡單介紹下一個交通啦。我手指嗰棟大廈咧，樓下就係地鐵3號線嘅永湖站。咁如果翻去羅湖咧，喺老街嗰邊轉一個站咧，40分鐘內咧就可以翻到去羅湖㗎啦。咁亦都可以喺個坳背站嗰邊咧，14號線咁樣快速翻到福田口岸嘅，需時都係40分鐘內。咁亦都可以喺大運中心啦，嗰邊有永東巴士翻嚟香港嘅港九新界。咁附近嘅商業見到啦，頭先我喺橫江嗰邊咧數埋都3、4個中小型嘅商場嘅。咁如果嗰邊咧係啲商場係比較貼地啲嘅，
咁如果你話要行大型嘅商場，永湖站係啦，永湖站搭多2個站去到大運，咁嗰邊有 Coco Park 啦，大運4.0嘅新商場啦，仲有 Sands Club 啦，多到你行唔晒嘅，係啦。嗱，而家落雨啦，不如咁樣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去睇呢個爆改個單位。咁呢度係4梯26房啊，仲有2-3個月可以交樓噶啦。咁3至13咧就係公寓，咁公寓同寫字樓咧係分開入嘅。咁而家交樓嘅情況咧，其實同呢度都係一模一樣。好 ，let's go。嗱，今日主要睇66平米嘅兩房啊，睇下佢點樣爆改嘅。正前方就係一個客廳嚟㗎嚇，咁就冇窗嘅，就冇採光，係啦。咁前邊就係走廊啦，咁前邊係一間主人房咧，呢度係間主人房嚇。咁呢一個係客房，咁佢採光就俾咗客房嘅。咁之前講咗啦，呢一埲牆係可以剝咗佢嘅。咁睇下發展商係點樣爆改啊！嗱，唔好行開住啊，去片。噔噔噔噔，睇嗱，我哋而家睇66平爆改完之後個單位啊，咁2房改1房嘅。咁佢原本咧就將呢一間房咧就剝咗，咁呢邊咧就係變咗一個客廳㗎啦。咁原本嘅廳咧喺呢一度嘅，喺呢一度原本嘅廳係冇採光㗎嚇。咁佢呢邊咧係非常有創意嘅。咁呢邊整咗排櫃啦，咁呢邊整咗個書台，係啦。咁而家採光嘅問題都解決咗啦。咁留翻間大房咧。咁呢一隻咧係西北朝向嘅，咁仲有一隻係東南啦。咁西北朝向嗰個咧，我哋睇睇個景觀咧，內園景咧，咁呢邊依然係星河嘅項目，通燃氣明火煮食嘅。咁呢邊係一個緊廚，廁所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㗎嚇，非常之有創意㗎嚇，全部實用率就提升咗。咁報翻價啦，咁而家最平咧。66平，每一層得兩隻單位係66平嘅啫，最平110萬。咁如果首期咧係33萬，咁月供係8400蚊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睇一睇40平嘅最細嗰隻面積啊。咁呢度係門咧，咁呢邊做咗排櫃嘅鞋櫃到頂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呢度都係家標嚟嘅星盤，智能馬桶、企缸，呢度做咗排儲物嘅東西。咁呢邊係個緊廚啦，咁都係南向嘅嚇。咁而家最平65萬幾啊，首期係21萬嘅，咁月供係4780蚊。咁呢邊依然係南向，望住星河。呢邊係信義嗰樓盤啊，係啦。嗱，咁你就咁睇啦，呢個單位咧就好似唔係好大嘅啫。咁如果你擺咗少少家私咧，或者做咗少少改動咧，會完全唔同啊。40平嘅。嗱，咁示範單位咧就發展商咧就好有心思咁樣做改裝咗，咁佢最主要咧係拆咗嗰埲牆嘅，咁成間屋咧突然之間光猛晒，係啦，咁廚房就變咗唔係緊廚啦，咁呢邊咧就個空間咧就變咗大好多，咁呢邊就擺咗個 sofa，咁呢邊係張床啦，咁其他呢個位置咧就冇變動噶啦，係啦，係呢埲牆就拆咗啦。係啦，價錢最平65萬幾嘅啫，咁你可以參考翻個發展商嘅設計啊。咁如果剝咗埲牆咧，我諗都係幾千蚊嘅啫。咁交樓之後，自己可以悉心去打造你嘅安樂窩啦。咁露台一樣係有嘅，南向。好，咁睇完星河盛景 M5呢個公寓啦，咁總結下啦，其實都係嗰句啦。而家呢一口價，差唔多係成個深圳或者深圳東部最平嘅70年產權嘅公寓啦。戶大露台、戶通燃氣、民水民電，最平嘅上車總價65萬。咁如果要大少少，頭先好似見到個2房嘅單位咧，佢原本個積咧係好多人嫌棄嘅。咁而家改咗2改1之後咧，完全唔同晒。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可以過嚟參觀啦，揾我啊，Tony啦，現場實地考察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差唔多仲有2-3個月已經可以交樓㗎啦。咁係呢一口價同埋周邊嘅配套咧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。唯一弱點咧就係周邊有啲城中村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唔嫌棄，有咁60幾萬已經係可以上到車㗎啦。記住我哋康華揾我哋康華成交咧，我哋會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啦。咁亦都可以打我上邊嘅電話揾我安排實地考察，亦都可以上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18號室揾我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